針。記住冬天做完深宵節目，行出去停車場吸嘅第一口冷空氣。記住每一封聽眾嘅點唱信。記住曾經做過拍掌叫好嘅節目。記住無人問津嘅日子。記住每一分每一秒。記住你，記住我。五顏六色幸運星，玻璃瓶裏亮晶晶。每一方也有感情，才始終細數心聲。那些演唱過的歌，記錄了光陰的故事。被時光遺忘，那些年沒有隨時間流逝滿意。那些我唱過的歌，承載着彼此的友誼。在人海失散，這些年青春交響曲心中的結。數十年後，默然回首，揾到你模糊。回憶過去中精彩豐富，笑中有淚，當天。數十年後，重逢聚首，別來無人憐哭。讓時光靜止，許你我年歲月靜好，有情樂意。可唔可以將你哋嘅手機嘅閃光燈亮起，成為我哋今晚嘅幸運星好嗎？Come on！大家好。好靚啊！那些演唱過的歌，記錄了光陰的故事。被時光遺忘，那些年沒有隨時間流逝回憶，那些合唱過的歌，承載着彼此的友誼。在人海失散，這些年青春交響曲心中的結。數十年後，默然回首，揾到你模糊。回憶過去中精彩豐富，笑中有淚，當天。數十年後，重逢聚首，別來無人憐哭。讓時光靜止，許你我年歲月靜好，有情莫變。五顏六色幸運星，祝福永遠。多謝。多謝。喂 Chris 啊，我見到觀眾席有位朋友喺度，應該要介紹下。關你老師嚟㗎，咩朋友咧？師傅啊，喺邊？嗰度有鄭德瑞先生。蛋糕好支持，好支持我哋今次呢個40週年演唱會嘅。多謝你啊！我哋做咗健康蛋啦，宣傳我哋呢一個 show 嘅，多謝晒。多謝晒，多謝你。我哋點啊？我咳係冇辦法嘅，因為我病啊嘛。我以為你喊啫。 No， 我真係仲係有少少瘋狂。哎呀，我以為你喊嘅喎，你咳咋？我見到你喊啊！大家俾啲掌聲佢哋啦。多謝。我啲獨白都仲得係嘛？非常得。係咪好好？俾啲掌聲我啊！喂，阮兆祥，你套衫好多年前我叫你着過，不過嗰陣時係細碼，即
真係係啊都係直情長啊！其實因為我而家呢一排咧去咗吉隆坡發展啊，嗰邊係叫大馬，咁所以我就逼住要着大馬。我就想引佢講下爛 gag 嘅。爛 gag 王嚟㗎。我想講一樣嘢俾阿黃凱芹聽，就係今晚我坐喺呢度嘅時候咧，咁我見偷睇啱開場冇幾耐，我就見到有啲觀眾喺度上 Google。咁得閒，抄黃凱芹，佢入嚟唔知買啲飛，好大個，幾多歲咁喎 ？OK， 係咪真㗎？佢好啦，未完啦，未完，到佢啦，到你喺隔離，你估佢做過嗰咩手勢？佢直情，真係咪先？對不對？係對。嗱，我想告訴你們，係咪就係普通話？啊嘿，廣東話嘿搞嘅，廣東話你唔知道黃凱芹幾多歲？話明40週年啊嘛，梗係 over 40啦。但係即係我其實想同佢哋同你嘅 fans 講，我哋忘記 Google 忘記幾多歲。我好多謝黃凱芹今晚同我哋一齊去返最燦爛，我哋最開心嘅1980幾年青春歲月嘅我哋嘅。多謝你，我寧願永遠我哋都定格喺嗰個咁開心、好簡單嘅年代啊！咁簡單嘅年代，就係好似頭先咁樣，你哋嘅友誼永遠不變。多謝你哋，我代表大家俾啲掌聲。Good show， 多謝。多謝多謝。好多感觸喎，聽完佢講嘢點算啊？啊？你喂，首先咧，你都要多謝我哋3個先得㗎。係咯，多謝完阿蛋之後，一句都唔多謝我哋。好多謝阿蛋先，首先要隆重多謝阿蛋哥先。係。你知唔知啊？當年咧，佢都係我嘅幸運星嚟㗎。係啊。係啊，因為除咗做我導師之外咧，我人生啊第一次搭飛機啊，係因為阿蛋。因為喺某一個晚宴上面咧，佢抽獎抽到我可以去日本嘅飛機票啊！哇，咁正啊！我好記得㗎，所以得人機票千年記啊！呢啲叫做。同邊個去啊？嚇？同邊個去啊？佢俾一張我咋？係咩？仲冇得換日子嗰種啊！不過好多謝，我好多好細碎嘅回憶咧，其實我都記得晒嘅，包括阿蛋哥啦，同埋各位。我哋乜嘢都記得㗎嗬。係咯。係。好勁啊！其實始終我哋都係一家人嚟㗎嘛。係即係講真啦，我哋係同門師兄弟妹啦，大家係同樣都係40週年㗎啦，大家都有咁上下力。No。你係比我哋早一屆嘅，係咪啊？嗱，你咧就係早過我入電台嘅，點都。不過我哋就一齊訓練。哦，咁咪即係同一屆咯。唔係嘅。雖然你細過我。嗱，今日咧就好多朋友喺晒度啦，我哋同你就已經40年啦。你哋都算係我哋屋企人啦，係咪？屋企人嘅話咩都可以攤出嚟講㗎，係咪啊？係啊，你知唔知啊？當年咧我好驚嚟㗎。啊，為什麼？因為嗱，除咗我上面有阿蛋哥啦，下邊又話嚟一個新仔咯喎。我都仲係做緊打雜嘅時候，都冇乜節目做，就請個新仔嚟，仲要聽聞佢學界陳百強喎。哇，係咪打得突啊？當然，即刻喺度形象化喺度諗緊，哇，咁咪好勁呢條友。所以你就因為學界陳百強嘅關係，就幫我寫咗頭先一首《你我他》。不過後來認識咗你之後先寫嘅，係咁樣嘅。但係講真咧，你係收咗風嘅。我確實唔係學界陳百強，我係學界陳百祥。都好啊，都有朵啊。喂，你唔使咁謙啊，其實我係目睹者嚟嘅。係啊，因為我喺台下邊咧，嗰陣時你仲係學界陳百強嘅時候咧，好多心心眼嘅嚇，周圍嗰啲。原來係咁樣。嗱，今日咧我哋喺度咧，我覺得咧吹捧嘅説話唔好再多講啦，係咪？係喎。既然大家都係屋企人，咩都攤出嚟講，好唔好？好。余記明。係。咁多年嚟。係。你最唔妥黃凱芹嘅邊一點？話你趁我病攞我命啊！係。佢記仇喎，講唔講得㗎？講得㗎。我人咁好，冇乜嘢唔好㗎喎，咁就隨便講咯。我哋好想聽。咁我講㗎咯。係。孤寒。
冇請我食一餐。港台俾1000蚊人工我一個月咋，我點請你食飯啊？仲有車我一次咁大把翻屋企啫。我陣間先駁你。一次啊，你有？我一次都冇啊！我係0次啊！我上次醫館咪講咗咧，你飲到醉攤攤喺灣仔嗰次搭的士啫嘛，送你翻屋企俾你錢。你一自己嘅私家車嚟車我。OK，聽住先，聽住先。啊，你係車咗一次，佢冇車過你。我都有㗎，我都有㗎。我梗係有車你啦，無數次添啦。不過無數次有一次啫喎。好，上訴嚇。余建明小姐，請你舉起你嘅右手。你要講嘅嘢全部就係 the truth, the whole truth, and nothing but the truth。講一次 The truth，nothing but the truth。好啦，我想問下余小姐，想當年你係咪住喺觀塘公樂道？喂，當年爆埋啊！而家你搬咗啦，假人。當年你答啦。係啊，係冇錯。我係咪有半夜車過你翻屋企？咪就係嗰一次咯，我咪頭先講咗一次咯。我係咪你逼我話我住喺青衣島，順路可以去觀塘公樂道 drop 你翻屋企？其實我話俾你聽啦，嗰次你只係答係定唔係就得㗎啦。你係咪法官啊？你我係律師，毒舌大狀，你企翻埋去。其實我話答係定唔係？其實我話俾你聽，嗰次咧係鄧好啦海下一位係鄧海林叫你嘅咋。但可能半夜三更得人睬你啊！下一位周慧敏小姐，請你企出嚟。哦，哇！你好，搞到我好緊張。我想問下你，你記唔記得我第一次攞到車牌？唔好第一次，第一次咗。我攞到車牌，新車落地，係咪即刻當日你就叫我揸車由青衣島經過紅隧去西環高街接你翻去廣播道？喂，你錯咗。你淨係答係定唔係？係你自己話要嚟車我㗎。個重點咧係，原來你仲記得㗎，我好開心啊！你知唔知個紅隧係幾咁困難咧？一個新牌仔。OK， 輪到你啦。點啊，黃師兄，我知啦，你淨係車女仔唔車男仔啦。OK，我接受。係咪啊？我又要問你一個問題啦。請問你記唔記得院長吩咐你咩？準時食藥。福祿壽精神病院吩咐你準時食藥。你今晚嘅狀態講嘅嘢好似冇喎。係啊。哇，咁既然係咁樣嘅話，我都要講翻啲正經嘢。係，好啊。當然今日咧非常之慶幸能夠出席啊。好靚仔啊！好靚仔啊！你都靚仔啊！今日 Chris 套衫靚唔靚啊？靚啊！陳茂國先生嘅，好犀利打造嘅。佢啊，呢件衫啊未出現就不斷恐嚇我哋。係啊！哇！我件衫真係靚到不得了啊！你哋小心啲啊！你知啦，呢啲舊同事成日都話我小氣啊嘛，一陣間又話我陰濕啊，又唔講俾你聽我着到點樣啊，佢哋求幾粒機咁嚟就唔好啦。喂，我哋都傾咗好耐，我哋就唔想走唱多隻歌啊。唔係，係我哋最後都有啲祝願同你講啫嘛。係啊，祝完你講先啦。我講先啊。我祝你繼續唱到70歲、80歲。我唱到1、2年就唔得㗎啦，睇下我咁嘅年紀。係咪啊？唔會係嘛？人哋已經開始抄緊 Google 啦，我仲好意思企喺度？佢頭先都話：哇！咁即係代表你個樣唔似咯，邊度似80啫？你個樣完全唔似，你放心。OK。嗱，我咧就祝你咧，真係開多啲演唱會，做世界巡迴演唱會，好唔好啊？我承你貴言啦嚇。當然咧，世界巡迴演唱會就呢一個就係首站啦，我哋香港首站啦。可唔可以應承我哋全場嘅朋友一樣嘢啫？世界巡迴最後一站翻嚟香港。若果真係有一個咁嘅巡迴咧，當然會啦。嗱，我哋傾咗咁耐啦，亦都同個蛋哥傾過偈啦。但係有一位朋友咧，我諗都要多謝佢哋先至啱嘅。係，請講。係啦，我哋4個咧都曾經係佢嘅徒弟。係啦，受過佢好多嘅教訓。係，所以開場白，大家聽到佢把咁靚嘅聲，就係鄧海琳小姐。多謝。係。
咁好嘅聲音咧，其實我真係覺得喺香港而家喺廣播嘅大氣電波裏邊聽唔到佢把聲，甚至喺廣告裏邊聽唔到佢把聲咧，係好可惜嘅。希望佢咧翻返出嚟同我哋做啲聲音。係。阿 Chris， 你知唔知咁多年嚟點解有咁多朋友咁錫你，咁多歌迷咁愛護你？係咯，點解咧？因為6個字，世間始終你好。聽晚翡翠台8點鐘有我全新嘅綜藝節目《世間始終你好》，希望大家多多支持。真係難聽喎，係嘛？不過都係。喂最後講一句，我頭先嗰首歌咧，點解我歌嘅內容裏邊又講到成日我哋嘅幸運星咧？我最後總結係堅安陳詞，我哋4位能夠從開始學生時代到入所謂娛樂圈，一路去追尋自己嘅所謂夢想，40年之後，大家仲可以企喺呢個圈子裏邊做自己喜歡做嘅嘢，仲係好開心，有大家嘅支持，我覺得我哋真係好幸運，非常多謝大家同埋個 team。多謝晒你哋，多謝，小心，多謝晒啊！唔使送啦，多謝。喺下邊俾多啲熱烈嘅掌聲，我嘅好朋友阮兆祥、周慧敏、余潔明。好似講咗好耐咁。